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香港嘅大鑊飯式教育有啲乜嘢弊病。咁呢一個咧，呢一份卷咧就係我今日咧去幫小朋友補習嘅時候，嗰個家長咧係交俾我嘅。咁咧好多時咧嗰啲叫做小六嘅卷都係咁噶啦，就係話一堆嘅題目啦，跟住裏邊咧就要你填 ，OK， 填窿窿啊，係啦，跟住要 fill in the blanks exercise 啦。咁有好多嘅家長咧，好多嘅補習社咧都會係，喂，你哋一大班僆仔啦，坐低，跟住咧就填窿窿啦。咁填完窿窿咧，啱咧就剔啦，唔啱就交叉啦，交叉完再做過咁樣啦。第一，老師冇解釋咩叫啱，咩叫唔啱，點解啱，點解唔啱，完全冇解釋過答案點解係呢樣嘢。第二樣嘢係更加緊要喎，除咗解釋之外咧，就係咧小朋友佢哋淨係填啱答案，但係你冇去睇過究竟佢哋幾耐先填得啱咧，有冇計時咧？第三就係除咗冇計時之外，好重點就係一個無聲嘅方式，冇聲音嘅方式去學英文。你唔係將嗰篇文章讀出嚟，跟住朗讀喎嚇，朗讀仲要冇規管話，喂，究竟佢哋可能要幾耐讀完啊？係30秒讀完、20秒讀完，係咪讀得順暢？呢啲完全冇理過啊！淨係佢哋要填窿窿啫。咁填窿窿，我可以10秒填完，可以5秒填完，你唔知噶嘛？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冇聲音啊，所以咧我哋講嘢，我哋學語言啊嘛，語即係話講嘢啦。咁你學語言即係話你要讀出聲啦。你如果唔讀出聲，你淨係填啱個窿窿嘅，咁就算我俾你填啱咗，你都可以講嘢嘅時候唔順暢喎，啱唔啱先？咁但係如果你去幫小朋友去練呢啲 fill in the blanks 呢啲嘅題目嘅時候，佢哋係一定要讀出聲嘅，而且你係培養咗佢哋係中意讀出聲，讀出聲嘅時候係順暢嘅，咁就變咗去填呢啲窿窿嘅時候，唔係等於填窿窿，而係順便係強制性啊！聽落好似好負面啊，係即係變咗佢哋必要係練咗呢一個順暢去講英文、讀英文嘅呢個習慣，變咗咧呢啲即係吸收咗落去嘅聲音咧，可以轉化成講嘢嘅英文啦，會變咗流暢啦。講嘢嘅英文流暢咧，寫嘅英文都會流暢嘅，因為你見啲鬼仔都係咁噶啦，講嘢嘅時候即係寫嘢嘅時候會念念有詞咁講下，跟住咧自然 grammar 就會寫得啱。所以咧香港大鑊飯嘅教育就係衰在呢度啦，完全冇俾小朋友咧讀出嚟嘅機會啦。所以咧佢哋啊成日都話我要咩死記 grammar 啊，咩理解啊，唔明啊咁樣，即係成日都會有呢啲情況啦，跟住就搞到英文好差。咁所以呢啲係基本功嚟嘅。咁如果咧有啲家長咧有呢啲問題啦，會遇到啦，小朋友唔知點解決啦，咁查詢下我哋啦。其實我哋咧去教小朋友嘅時候，唔單止佢哋好多機會去讀啦，去訓練佢哋嘅叫做對閱讀朗讀嘅興趣啦，仲係佢哋會有錄音去聽啦。呢啲都係一啲叫做學英文嘅基本功。冇聲音咧係學唔成任何語文嘅。咁咧係 DM 我哋查詢下啦。唔好再俾小朋友用一啲大鑊飯嘅教育咧，去摧毀咗佢哋嘅未來啦。就算高分，小朋友唔識講英文，唔識寫英文，有咩用呢？